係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開箱一個黑沙嘅藍牙耳機。黑沙呢個品牌呢，應該都曾幾何時有人聽過嘅。佢本身係出開電話，後來就接咗，咁啊轉成係出藍牙耳機啊、電競配件啊啲咁嘅嘢。咁呢一個藍牙耳機呢，其實出咗都係一段時間，不過我用咗3個月時間先至俾我今次咁難得咁訂到。咁而家就開箱俾大家睇下。今次呢個黑沙藍牙耳機呢，比之前其他款呢有啲咩特別呢？就係佢性價比高，佢就299蚊人民幣到，咁佢就可以買到。咁佢特別嘅地方呢，就係佢有埋接收器嘅。咁而家開一開俾大家睇下。咁佢主要都有接收器呢，其實佢可以做到一個叫做玩遊戲啊、打機呢零延遲嗰個情況啦，可以做到所謂嘅。咁其實我覺得咧，呢個耳機咧其實都係一個好處嘅，可以叫老人耳機，因為唔使教佢配對，因為你直接可以攞呢個接收器 Type C 就可以直接放到落去啦，咁就落到手機直接可以 connect，咁同埋側邊咧有埋充電口嘅，咁就會方便好多嘅，咁直接插落去或者電腦或者係電腦、平板都可以用到嘅，玩遊戲非常之方便。因為點解會話難買到呢？其實呢，貨就好多，你隨時都買到。不過就一定係要佢嗰隻粉紫色。至於呢一隻嘅話呢，就真係成日缺貨嘅，永遠都買唔到，好多時都係咁啱。我等咗成3個月啦，足之見到有賣啦，足之俾我買到。咁可以講下佢呢個耳機有咩好啊，或者缺點嗰啲啦。咁如果你係缺點嘅話，佢就唔同 Redmi 有一隻都係會跟埋呢個接收器嘅，小米嘅。咁但係呢個接收器咧，佢可以放喺盒裏面，呢個就一定外置㗎啦。即係你平時唔用嘅時候咧，一係你咁樣可以插住佢，或者你就擺喺屋企。不過我覺得問題不大嘅，就可以擺住屋企部電腦插定佢啊，攞嚟用。咁正常藍牙 con 咧，佢都可以做到嘅。咁而家試一試俾大家睇。咁我而家用緊榮耀嘅 V3啦，咁啊直接可以試一試啦。嗱，我插咗呢個 connect 咗佢而家，咁可以做埋叉電啊直接。咁我而家揭開部機，開 YouTube， 咁而家再揭一揭，開咗個藍牙，試一試先。佢會直接去咗我耳機嗰度噶啦，而家你聽唔到噶啦已經，所以其實好方便，唔使配對都得。咁同埋佢眼燈會着咗嘅。咁佢跟機嘅配件咧就有3個耳膠啦，咁同埋一個接收器。咁我已經係唔需要配對，已經可以做到啦。傾電話啊、講嘢啊、打機嗰啲。咁啊延遲率咧就一定會係好低嘅。咁就當然唔可以好似咁宣傳咁講到話零延遲啦。咁但係實際上咧嘅效果都係唔錯嘅。我而家試一試聽歌先。而家播個耳機添。哇！啲聲唔錯喎。而家就咁，大家應該聽唔到㗎啦，因為落咗喺個耳機度，個 bass 都唔錯。不過人聲高音嗰度我就覺得會爭少少，但係佢 bass 做得好好。女聲嘅高音嗰度係會爭啲嘅，始終佢嘅定位本身設計咗係喺嗰個叫做打機嗰度，咁所以可能 bass 啊，或者就係啲爆炸聲啊，或者腳步聲會着重一啲。如果你話聽歌嘅話，我聽落呢就反而唔夠普通嘅藍牙耳機啲聲反而靚。咁但係呢，佢個 bass 又好強，即係睇你中意聽咩歌。人聲我覺得爭少少。
唔夠普通嘅我用開嘅 Samsung Buds Live 嘅藍牙耳機啲聲好啲。不過如果你係呢個價錢嘅話，其實兩個級數都爭一段距離嘅啦。咁呢個價錢嚟講好抵嘅。如果你打機啊，尤其是你電腦最方便就係你電腦唔使用藍牙去配對，你又唔想用大嘅耳龜嗰啲大型嘅耳機去用呢。咁呢套嘢就非常之抵買嘅。因為你始終喺香港你夏天，如果你戴個耳兜嗰啲打機嘅話呢，玩摩亨呢就好辛苦嘅。如果反而用呢個呢，你就唔會覺得熱喎，又方便喎，同人傾偈又方便啲喎，始終用藍牙耳機。咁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好，咁今次嘅分享到嚟呢度，下次再見。